貓貓嘅故仔應該係由阿呢開始講起啦。我有一隻老貓，如果今年佢過到生日咧，應該係21歲㗎啦。啱啱嚟屋企嘅時間咧，佢好驚啊，咩都好驚，所以我幫佢改咗個名咧，叫佢做阿呢，因為有啲乜嘢佢都會匿埋喎。咁然後就我哋會嗌阿呢啦。喺上年嘅秋天，阿呢有個好大嘅變化，好大食同埋好飲好多水。我哋以為老貓係會咁啦，因為佢係咁瘦落去。點知有一日我跑完步翻屋企，佢喺度抽筋，抽得好緊要，帶佢去睇醫生。醫生話原來貓都有糖尿病嘅。咁我哋冇辦法啦，咁啊聽醫生有3個方案俾咗我哋。第一個方案就係帶阿你入醫院啦，要24小時有獸醫喺度喎，因為佢年紀大啦。如果佢用咗藥有抗藥性咧，會發燒又會有食，甚至有生命危險，一定要有醫生在場。咁第二個方案就係佢都咁老啦，唔好俾佢咁辛苦啦，不如帶佢翻屋企啦。第三個方案佢太老啦，用藥啦，我哋俗稱叫安樂死。身為鏟屎官嘅我呢，我哋揀咗第二個方案，我哋翻屋企，我哋陪伴你，你嘅人生唔係，sorry，你個貓生以後係會開開心心過埋去。